就係咧，食嘅。高文傑，你再唔係常家嘅人，我忍夠你啦！黑人憎嘅討厭鬼，你哋想反我？大公即係大官啊！阿妹冇理由害我哋㗎。喂，個都要死！哎呀，通業信貸快遞特約台慶劇跨世代結局篇，今晚8點半翡翠台。無論送大件、細件、貨件、文件、乜件物件 ，call Go Go Van 秒速有車 ，Go Go Van 好快。染白頭髮，比完發財冇得彈。人其實好需要水嘅，好似我哋嘅身體有2/3都係水，但係水咧喺地球上面呢個資源亦都係相當之有限。香港人嘅用水都幾驚人嘅，我哋每人大概一日用緊130公升嘅食水，好似沖涼1分鐘已經用咗我哋10公升嘅水。污水回收咧，其實都係一個世界嘅大趨勢，公私營機構都可以分擔責任去善用水嘅資源。污水回收咧，只係一個起步，最重要嘅，我哋一齊要珍惜用水。環境壓力令頭皮唞唔到氣，全新 Head and Shoulders 零矽系列。微米淨透毛孔，頭皮深呼吸，秀髮健康柔潤，歐洲皮膚健康聯盟安全認證。一家去玩，捉肚痛，老友請食飯，覺肚痛，屙嘔不息，點樣算？唔怕，有釣魚牌，利萬山整長魚。唔止口碑好，功效都咁好，要試過掂先算真正掂。無論屙嘔、肚痛、腸胃不適、水土不服，都消失無蹤。所以大家話，香港 GMP 藥廠製造，仲係老字號啊！邊個話保濕產品只係表層補水 ？Neutrogena 釋放由內而外嘅保濕力量。Neutrogena Hydro Boost 肌膚水源自身科技，締造48小時無間水暖，持久水潤透亮。Neutrogena 保濕2部曲配合全新 Hydro Boost Capsule and Serum， 水感再提升。麥當勞2018 18日大熱巡禮，聽日2件脆香雞翼加細汽水，只係10蚊。呢對最佳組合得主上台領獎啦！新一年驚喜日日嚟。想對眼幾時都咁 sharp， 點可以有紅筋？日本熱賣嘅樂敦呢些眼藥水，滴一滴消除紅筋，即時清澈透亮，雙眼 sharp 翻晒。全新樂敦呢些眼藥水，曼秀雷敦落完妝記得用樂敦呢些洗眼液啊，徹底洗走眼妝污垢。個死老爺成日壞我大事，我真係恨不得佢死。